天水圍係一個大型新市鎮，近年嘅社區設施日趨完善，輕鐵嘅叮叮聲係每一個天水圍街坊都非常熟悉嘅旋律。但呢條路軌對啲老友記或者行動唔方便嘅朋友嚟講，其實暗藏住一個挑戰。今日我哋就喺呢一區發現咗一個窩心嘅秘密。好多客人第一次嚟都會好好奇咁問：咦，點解你哋嘅電動輪椅個前轆好似特別闊同埋特別大嘅？其實呢個係我哋天水圍分店嘅一個秘密武器。喺呢區周圍去最方便嘅交通工具一定係輕鐵。但係你諗下，如果個輪椅個轆太幼太細，一唔小心咧就會咔一聲就會攝咗入去條路軌嗰度，真係好牙煙噶。其實唔止路軌，過往咧都有唔少新聞報道，輕鐵嘅月台車廂之間咧個罅隙同埋高低級一樣好危險，上落車嘅時間又緊湊，搞到啲坐輪椅嘅朋友上唔上到車都係要講運氣。但如果個輪椅嘅車轆大啲、闊啲，過呢啲高低級同埋路軌嘅時候就冇咁容易卡住啦，咁就會穩陣好多啦。就係因為咁，我哋公司當初決定喺天水圍開鋪嘅時候，考慮到呢個社區嘅特別情況，所以我哋買嘅電動輪椅嘅車轆都會比普通鋪頭嘅電動輪椅嘅車轆大啲、闊啲。其實唔止搭輕鐵或者過路軌唔方便，有時啲磚地或者草地都未必完全平坦，大啲闊啲嘅車轆行呢啲路咧都會穩陣啲、舒服啲。坊間有好多款式都標榜超輕同埋方便攜帶，搞到好多人都覺得揀輪椅係要越輕越好，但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謬誤嚟㗎。太輕嘅輪椅個穩定性就未必夠，可能會飄來飄去，好危險㗎。除此之外，座位個闊度啊、扶手同腳踏嘅設計，全部都要符合使用者嘅身形同埋實際需要先得。如果座位太闊，坐上去咧就可能左搖右擺，唔夠承托；太窄咧又會坐得唔夠舒服。而可拆卸嘅扶手同埋腳踏就方便咧上落輪椅啦，或者過床啦。所以我哋成日都同客人講，揀輪椅唔係淨係睇價錢或者係咪夠輕，最緊要咧係揀一張咧啱用、用得安全、用得舒服嘅輪椅。咁啲老友記或者行動唔方便嘅朋友咧，就可以放心自己一個人出街啦。我哋樂康軒嘅輪椅可以話係為咗天水圍嘅街坊度身訂造嘅社區特別版嚟㗎。樂康軒用心聆聽每一個社區嘅故事，我哋賣嘅唔單止係一張輪椅，更加希望俾到客人一份喺社區自由活動嘅信心同安全感。